既然 ICAC 揾得人嚟戳我料，咁即係話佢哋已經開咗嚴正心嘅 file，懷疑佢同毒友案有關。咁阿 Cal 同嚴正心係咪真係有錢銀關係呢？嚴正心喎。嗨，阿聲，咁啱嘅。係咯，又會咁啱嘅。不過真係有啲愕然，估唔到喺度會見到你同佢一齊。我上次都講過啦，嗰日我哋大家喺度等佢綁匪嘅電話，咁後來阿 Cal 就上咗嚟我哋屋企，不過佢傾咗一陣就走咗啦。咁阿 Cal 手機喺邊？唔通佢買豉油嗰陣攞埋個手機落街？哎呀，原來我屋企冇晒豉油，我落去買豉油先。我落去幫你買咪得咯。我唔使啦，我自己買得。好。嚴正心可能已經察覺到我懷疑緊佢，所以就打咗個電話俾阿 Cal。而當時我咁啱就喺佢屋企，阿 Cal 唯有揾個藉口落街先再同嚴正心講電話。係啦。問題係我根本揾唔到咩實質嘅證據嚟支持我嘅推論。佢哋好快就會離開香港。我一路拖住阿 Cal，話等我放大假先陪佢走，但係都拖唔到幾耐。如果再冇新嘅發現，佢哋飛走咗，就咩線索都斷晒。阿 Cal 同嚴正心已經再冇乜嘢可以查落去，不過一定仲有啲證據我係忽略咗。既然 ICAC 揾得人嚟戳我料，咁即係話佢哋已經開咗嚴正心嘅 file，懷疑佢同毒友案有關。咁阿 Cal 同嚴正心係咪真係有錢銀關係呢？嚴正心喎。嗨，阿聲，咁啱嘅。係咯，又會咁啱嘅。不過真係有啲愕然，估唔到喺度會見到你同佢一齊。我上次都講過啦，嗰日我哋大家喺度等佢綁匪嘅電話，咁後來阿 Cal 就上咗嚟我哋屋企，不過佢傾咗一陣就走咗啦。咁阿 Cal 手機喺邊？唔通佢買豉油嗰陣攞埋個手機落街？哎呀，原來我屋企冇晒豉油，我落去買豉油先。我落去幫你買咪得咯。我唔使啦，我自己買得。好。嚴正心可能已經察覺到我懷疑緊佢，所以就打咗個電話俾阿 Cal。而當時我咁啱就喺佢屋企，阿 Cal 唯有揾個藉口落街先再同嚴正心講電話。係啦。問題係我根本揾唔到咩實質嘅證據嚟支持我嘅推論。佢哋好快就會離開香港。我一路拖住阿 Cal，話等我放大假先陪佢走，但係都拖唔到幾耐。如果再冇新嘅發現，佢哋飛走咗，就咩線索都斷晒。阿 Cal 同嚴正心已經再冇乜嘢可以查落去，不過一定仲有啲證據我係忽略咗。既然 ICAC 揾得人嚟戳我料，咁即係話佢哋已經開咗嚴正心嘅 file，懷疑佢同毒友案有關。咁阿 Cal 同嚴正心係咪真係有錢銀關係呢？嚴正心喎。嗨，阿聲，咁啱嘅。係咯，又會咁啱嘅。不過真係有啲愕然，估唔到喺度會見到你同佢一齊。我上次都講過啦，嗰日我哋大家喺度等佢綁匪嘅電話，咁後來阿 Cal 就上咗嚟我哋屋企，不過佢傾咗一陣就走咗啦。咁阿 Cal 手機喺邊？
唔通佢買豉油嗰陣攞埋個手機落街？哎呀，原來我屋企冇晒豉油，我落去買豉油。我落去幫你買咪得啦。我唔使啦，我自己買得。好。嚴正心可能已經察覺到我懷疑緊佢，所以就打咗個電話俾阿 Cal。而當時我咁啱就喺佢屋企，阿 Cal 唯有揾個藉口落街先再同嚴正心講電話。係啦。問題係我根本揾唔到咩實質嘅證據嚟支持我嘅推論。佢哋好快就會離開香港。我一路拖住阿 Cal，話等我放大假先陪佢走，但係都拖唔到幾耐。如果再冇新嘅發現，佢哋飛走咗，就咩線索斷晒。阿 Cal 同嚴正心已經再冇乜嘢可以查落去，不過一定仲有啲證據我係忽略咗。既然 ICAC 揾得人嚟戳我料，咁即係話佢哋已經開咗嚴正心嘅 file，懷疑佢同毒友案有關。咁阿 Cal 同嚴正心係咪真係有錢銀關係呢？嚴正心喎。Hi 阿聲，咁啱嘅。係咯，又會咁啱嘅。不過真係有啲愕然，估唔到喺度會見到你同佢一齊。我上次都講過啦，嗰日我哋大家喺度等佢綁匪嘅電話，咁後來阿 Cal 就上咗嚟我哋屋企，不過佢傾咗一陣就走咗啦。咁阿 Cal 手機喺邊？唔通佢買豉油嗰陣攞埋個手機落街？哎呀，原來我屋企冇晒豉油，我落去買豉油。我落去幫你買咪得啦。我唔使啦，我自己買得。好。嚴正心可能已經察覺到我懷疑緊佢，所以就打咗個電話俾阿 Cal。而當時我咁啱就喺佢屋企，阿 Cal 唯有揾個藉口落街先再同嚴正心講電話。係啦。問題係我根本揾唔到咩實質嘅證據嚟支持我嘅推論。佢哋好快就會離開香港。我一路拖住阿 Cal，話等我放大假先陪佢走，但係都拖唔到幾耐。如果再冇新嘅發現，佢哋飛走咗，就咩線索斷晒。阿 Cal 同嚴正心已經再冇乜嘢可以查落去，不過一定仲有啲證據我係忽略咗。既然 ICAC 揾得人嚟戳我料，咁即係話佢哋已經開咗嚴正心嘅 file，懷疑佢同毒友案有關。咁阿 Cal 同嚴正心係咪真係有錢銀關係呢？嚴正心喎。Hi 阿聲，咁啱嘅。係咯，又會咁啱嘅。不過真係有啲愕然，估唔到喺度會見到你同佢一齊。我上次都講過啦，嗰日我哋大家喺度等佢綁匪嘅電話，咁後來阿 Cal 就上咗嚟我哋屋企，不過佢傾咗一陣就走咗啦。咁阿 Cal 手機喺邊？唔通佢買豉油嗰陣攞埋個手機落街？哎呀，原來我屋企冇晒豉油，我落去買豉油。我落去幫你買咪得啦。我唔使啦，我自己買得。好。嚴正心可能已經察覺到我懷疑緊佢，所以就打咗個電話俾阿 Cal。而當時我咁啱就喺佢屋企，阿 Cal 唯有揾個藉口落街先再同嚴正心講電話。係啦。問題係我根本揾唔到咩實質嘅證據嚟支持我嘅推論。佢哋好快就會離開香港。我一路拖住阿 Cal，話等我放大假先陪佢走，但係都拖唔到幾耐。如果再冇新嘅發現，佢哋飛走咗，就咩線索斷晒。阿 Cal 同嚴正心已經再冇乜嘢可以查落去，不過
一定仲有啲證據我係忽略咗。既然 ICAC 揾得人嚟戳我料，咁即係話佢哋已經開咗嚴正心嘅 file， 懷疑佢同毒友案有關。咁阿 Cal 同嚴正心係咪真係有錢銀關係呢？嚴正心喎。嗨，阿 Sam，咁啱嘅。係咯，又會咁啱嘅。不過真係有啲愕然，估唔到喺度會見到你同佢一齊。我上次都講過啦，嗰日我哋大家喺度等阿綁匪嘅電話，咁後來阿 Cal 就上咗嚟我哋屋企，不過佢傾咗一陣就走咗啦。咁阿 Cal 手機喺邊？唔通佢買豉油嗰陣攞埋個手機落街？哎呀，原來我屋企冇晒豉油，我落去買豉油先。我落去幫你買咪得啦。我唔使啦，我自己買得。好。嚴正心可能已經察覺到我懷疑緊佢，所以就打咗個電話俾阿 Cal。而當時我咁啱就喺佢屋企，阿 Cal 唯有揾個藉口落街先，再同嚴正心講電話。係啦。問題係我根本揾唔到咩實質嘅證據嚟支持我嘅推論。佢哋好快就會離開香港。我一路拖住阿 Cal，話等我放大假先陪佢走，但係都拖唔到幾耐。如果再冇新嘅發現，佢哋飛走咗，就咩線索都斷晒。阿 Cal 同嚴正心已經再冇乜嘢可以查落去。不過一定仲有啲證據我係忽略咗。